OK，跟住係12年重慶文第2條咁樣，咁佢叫我哋解呢個不等式嘅。咁呢個不等式就係一個分數形式嘅不等式啦，係咪？咁啊點樣解咧？嗱，好多人咧一嚟咧就3721，兩邊乘以個 x 加2，咁啊變咗咁嘅樣。咁當然係錯啊，點解？因為 x 加2佢係正數啊定負數，我哋唔知噶嘛。換句話嚟講咧，當你做咗啱啱個操作之後，呢個符號使唔使變成咁樣咧？我哋唔知嘅，咁所以你唔可以咁做。咁有咩方法可以乘啲嘢，就係有唔使轉個符號咧？就係兩邊乘以個正數啊嘛，係咪？咁即係點樣啊？咁咪兩邊乘以 x 加2嘅二次方咯。OK， 咁呢個就變咗0啦，右手邊，咁啊變咗咁樣。跟住又變翻一個 quadratic inequality 嘅遊戲，咁即係又係整色整水啦。簡單嚟講，咁所以啦，畫 graph 1同咁 x 就要喺1同負2之間啦，1同負2之間，咁所以答案就係C，搞掂啦。